好，今日嚟拍 Sky Island 最後一集啦，差唔多係。好，咁我估今日就會拍11分咁樣15分鐘到啦。咁因今日咧嘅主要目的咧，就係要起一個新島出嚟啊，用神器啊，神器黃金鋤頭。除咗種嘢之外，係唔會嘥耐9度，最好用嘅呢樣嘢。呢個搞掂，鑽石劍乜嘢 Q？Holy crap！ E60， 唉，嘥咗啊個黃金鏟，最衰呢度係泥土啦。喂，搞掂。鑽石劍，哇爽啊！都係唔好嘈啦。哇骨啊！我要骨粉啊！耶有啦！哇2個添啊！唔好有嘢打我落去啊！你而家好，咁我唔理你哋先，我翻屋企啦，翻嚟呢個咁亮嘅島啊，一個好響冇張床嘅，張床呢？張床冇擺到。擺入去係咪？快啲補翻啲血！我發現呢，瞓覺係可以補血㗎。睇住啊！呢度，不如變翻滿啦，幾屈啊！神技嚟嘅呢個，又有嘢生出嚟，爽到你啊！有條先，哇3個種子添，我哋而家要重翻，擴充翻個農場，少少嘅農場，搞掂，你繼續再種，哇，好險！喺呢度呢，我就整咗個秘密基地。咁呢，我就暫時未有用啦，就玩嘢嘅啫。種翻啲過嚟先。好，咁你而家6個骨粉啦，咁可以整啲麵包出嚟。2、3、4、5、6，搞掂。有冇多啲種子出嚟？大家見到我呢，而家啲水呢，係咪之前冇水噶嘛？而家變晒水啦，係咪啊？一個高啲角度俾大家睇下先。嚟啊！而家農場啊變咗咁啊！之前係咪冇水啊嘛？冇水還料噶嘛？冇甘蔗唔係種喺呢邊啦，之前。哇！爽啊！又有麵包食。雖然一瞓覺我哋已經補晒血啦。玩 Minecraft 一定要食嘢㗎。哇！咁都有14個種子，我記到啊！睇下而家啲田啊，唔似以前咁啊，有啲肥沃，有啲唔係肥沃㗎。而家全部變晒肥沃地，跟住仲有周圍都係火把添。哇！好快整完，原來仲有㗎，仲有啲甘蔗喺度，咁種埋佢啦。歐洲股市早段做好，美元匯價日元82.13，英鎊1.6027，瑞士法郎0.926，歐元1.2987。港元匯價美元7.7494，日元9.43，嗰邊先。10.0641，英鎊12.4192，瑞士法郎8.357。跟住呢度擺多個。財經消息睇到呢度，搞掂。攞翻我個鑽石鏟同稿出嚟先。哎呀！咁我哋而家整翻我個秘密基地先。我未整梯。唔係喎，我哋今日主要目的唔係做呢啲嘢。好算。咁我哋睇下先。食屎啊！所有整得嘅嘢我都攞晒出嚟。算啦，將所有木變晒做木板算數。
啊都唔好，等陣先。點解會有渣欄嘅？啊係啊，之前舊嘅屋嗰度拆出嚟嘅渣欄係，我都唔知點解叫渣欄。我相信好多人都叫圍欄嘅其實。啊，得翻一嚿鐵㗎，秒金啊！164嚿石。整啲麵包出嚟先。搞掂8個。哎呀！樹苗啦，一定要攞。咦？掉啲咩落？啊，鑽石。早知唔整咗，哎有梯嘅，哎算唔整。仙人掌啦，我都冇沙攞仙人掌做乜鬼？啊有。你睇下先呢邊。仙人掌啦，石啦。好，咁我哋走啦。收聲。睇下先。好嚟啦！都行開咯！唉，算，有個傻仔喺隔離阻住晒，喺度要好大聲咁鬧佢。好，咁我哋而家整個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
咦，都人唔好嘈啦！一個用好多嘢砌成嘅島。Holy crap！ 又跌街啊！我控制一陣先啊！係呀，喂啊，哎呀！你冇嗰啲證書做唔到家務助理啊！但係家務助理嘅助理，你有冇興趣做啊？你以後就跟住我做嘢，幫我手買嘢啊、搬倉啊、執頭執尾咁，人工就唔多㗎啦，你當賺生活費咯。哎呀！咦，好煩啊！大佬啲廣告。哎呀，跌咗落街。咦，好煩啊！我見你咁勤力，做嘢又妥當，有冇興趣做得兼職，賺多份快啲？有啊。Holy crap！ 咦？咪搞掂。搞掂。誒。將心比心啫。不過有啲唔同喎，打金咧就大家都係女人，佢又做人阿媽，你又做人阿媽，但係你對佢又唔將心比心。佢啊點同啦？你真係啊！佢個底咁花，好難怪人住住提防佢㗎喎。有啊，我見你黐埋阿靜度，我就唔順眼嘅啦。你知唔知啊？我而家覺得你嗰啲語氣啫，就好似我家我合心冇嘈嗰啲語氣。揸住啊！你諗住講下，我唔會俾佢黐埋一隻腳㗎。仲有啊，我唔會編埋佢兩個同一個間嘅。
線嘅大佬，咩事啊？哇！咩事？哇！咩事？哇！唔使咁激動嘅大家，群情洶湧啊！Oh shit！ Holy crap！ 變態㗎乜嗰隻嘢，成班有圍毆喎！唉，算，繼續。應該會有蘑菇嘅。咦？試下中唔中到石地？石中到喎！變態！哎呀！哦，拜拜。哦，拜拜。瞓個覺先喺度。哎呀！唉，話咁快第二朝啊，又要做。路線重組又喺區議會遇到阻力，九巴今年上半年虧蝕1520萬。6點半無線新聞。靈活辦學多樣性，直資學校最優勢，直資學校係你嘅好選擇。直資中學領展喺12月1及2號喺理大。我蠢咗添呢喎，唔應該喺呢度起泥土咁快。先規劃咗先，呢度係沙啦。呢度我嚟做咩嘅咧？知唔知啊？哎，咁快冇晒。爭一粒沙啊嘅大佬，咁大鑊 ！Holy crap！ 咦，好煩！話定我都要翻去攞翻少少嘢。算啦，照行。18分鐘啦，咁就一陣間跳落街咪得咯。Holy crap！ 唔好嚟而家先嚟玩嘢啊！咦，又要喺嗰度 rescreen， 唉，算，遲啲先。算啦，或者呢度本身係水嚟㗎，佢抄咗我。咦，阻住晒。哎。
點都係爭一個。你唔食嘅話唔食啦，呢度我啱執乾淨㗎咋。我中意啊，係我俾錢買㗎喎。我識唔識關你鬼事啊？我中意佢龜曱甴，睇用處。點啊？間屋環境都係污糟邋遢㗎啦。你今日上嚟話幫我手執嗰個啊？今日唔該你，我執企你啲。好，我會執企你。有乾企你得乾企你。唔好味啊！喂，我執我唔係怕你啊，我尊重我份工㗎。你啊，你年紀咁大，係一個受人尊重嘅長者，但係你呢咁嘅態度咧，就唔得人尊重啦。你就得令到啲後生仔見到你怕咗，有咁遠就俾你咁遠嘅啫。喂，仔啊，係啊，嚇？你有嘢做唔得閒啊？唔係喎仔，阿爸今日要去醫院覆診啊！有，我先前一係話咗俾你知㗎咯。求其啦，咁樣啦，算啦。啲薯板度。係啊，你哋估中曬啊！今日啲後生仔嫌我煩啊，嫌我老啊，連我個仔都唔理我，話我阻住個地球轉啊！睇乜嘢醫生啊？佢死咗咪好過啦！我話對唔住先咧，我講樣嘢係重咗。唉，個仔唔得，睇醫生都唔係世界末日啦。我不如我陪你去覆診啦，好嗎？冇啦，千祈唔好客氣，我呢個人咧唔中意受人哋恩惠嘅。唔係喎，唔係受人恩惠喎，因為我哋交咗服務咧，陪診嚟嗰個服務。嗱，我陪你去睇醫生咧，會收費㗎，開翻張單俾你個仔㗎。你睇下啲藥嚇，自己記住點食嚇。呢個咧，呢個就係血壓藥，就飯後食啦。呢個就去水丸。呢個咧就係腎。咦？有腎病嘅咩？喂，你個仔正話你高血壓同糖尿啫喎，冇話有腎病。佢有人佢點知？咁你都係幾多錢？有冇搞錯啊？腎病好大好小，手尾好長㗎，記得咗有嘅。呢個好仔好㗎，三仔好。咁你又中意多啲時間陪佢哋啊，千祈唔好學啊！我後生嗰陣係一日到黑掛住揾錢都冇啊，仲有佢嘅，嗰日真係老咗，雙子又捱壞咗，佢做都唔清嘅，就報應嚟㗎。我諗過，你個仔都唔算係俾你，起碼咧佢都識得出錢請我哋家務做嘢嚟照顧你啊！係啊，佢就係唔想你。冇咩講嘢添。啊！哇！透視世界嚟㗎，透視世界啊！變態啊！哇！咩事啊？生錯位嘅，點解佢會生石地度嘅？咁恐怖嘅！幾靚下啦，算啦。好，咁今天就等陣先。咁今天就其實都你話冇批准，可以隨便要單嘅喎，冇問題啊！你唔講邊個知啊？得㗎，反正唔係幾高啊。咁啊，我冇啊，不過我嘅麻煩你
冇晒嘅種子。阻住我種植，點解咁嘅衰樹啊？你今次都講嘅。冇咧，我想呢個 conference cover nothing special。我媽咪手上熟嘅。好。咩嚟㗎？咁企喺個島上邊，然之後望住兩棵冇嘢，望住兩棵樹，一堆仙人掌同埋啲種子，咁就今日再見啦。好嘅，拜拜。